只需要幾個竅門啦，你都可以整到瘋狂爆汁嘅脆肉瓜，快啲收藏起佢先啦！脆肉瓜低熱量、高纖，仲有豐富維他命同營養素，絕對減脂期間好幫手啊！想爆汁嘅第一個竅門咧，就係將脆肉瓜切得厚身啲啊，大概2cm好似咁樣，跟住加少少鹽、黑胡椒同埋油啦，醃一醃佢，咁樣會好味啲噶。另一個竅門咧就係個鑊一定要夠熱啊，再落油，油熱啦先落啲脆肉瓜落去煎，一定要用細火煎啊，每面各煎1分鐘，夠鐘就反另一面，都係細火煎1分鐘。煎好咗個脆肉瓜啦，你見到佢兩面啦都係呈金黃色嘅，好似咁樣就啱啱好啦。咁樣煎出嚟嘅脆肉瓜啦，唔會太腍，仲會鎖住啲水分添。我求其拎一嚿嚟示範下，輕輕一捻啦，你見到啲汁咧就會爆晒出嚟噶啦，啲汁係多到咧停唔到嗰隻啊！平時我都唔講咧，原來脆肉瓜係咁多汁多水嘅，最後咬落去啖啖都好 juicy 啊！跟住我以上嘅竅門啦，你都可以輕鬆整到爆汁脆肉瓜。